Hello，大家好啊！咁又係 Ivan 去分享神嘅話語。咁啊，可能大家都會覺得我係咪喺沙灘呢？其實唔係，我都係繼續喺堅尼地城海旁，只不過係今日天氣實在係太過炎熱啦，所以我係當自己喺度去咗海灘咁啦。咁就今朝早上就係同耶穌一齊曬太陽同埋飲咖啡。咁我今朝買咗杯咖啡，好 chill 咁樣喺呢個海邊嗰度去親近神。咁啱啱我喺度就咁喺個欄杆呢度伏喺度安靜嘅時候，跟住即係神就 confirm 咗我啦。咁因為我平時我都有啲靈修嘅分享啦。然之後，我最近都開始喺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去 under 貼文嗰度，喺貼文嗰度就去分享出嚟。咁因為我之前其實就冇，咁但係啱啱神 confirm 咗我佢想我將我平時喺我自己嘅即係一啲 private 嘅 WhatsApp group 啊，或者係某啲嘅弟兄都有去我每一日去同佢分享我嘅靈修啦。咁神都准許咗我啦。亦都想我咧，就係嚟到將啲靈修分享都係同樣地咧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去分享出去嘅。咁就去 in sync 翻。咁因為好多時候我所拍嘅呢啲片其實都係憑住聖靈嘅感動同埋帶領啦，跟隨住聖靈嘅水流隨風而行。咁但係亦都係好多其實都係喺我嘅靈修分享嘅一啲得着嗰度嚟到係，即係其實係聖靈嚟到去俾靈感我啦。咁我就去跟隨住聖靈而嚟到去行。咁所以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可唔可以講係個 announcement 啦？就係關於即係呢一個神嘅事工啦，係我去跟隨住聖靈嘅一個佢點樣去帶我就點樣去跟。咁所以如果你睇緊呢段片嘅你平時都唔係話收開我嘅一啲嘅靈修分享，咁你都不妨可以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貼文嗰度，亦都可以睇到平時我嘅一啲喺隱密處我親近神嘅裏邊，又或者一個叫做 Omakase 系列，就係廚師法版啦。即係我係嚟到將晝夜默想神嘅話語嚟到去操練啦。咁所以就都係跟隨住聖靈嘅感動。我除咗每一日我去做靈修嘅分享，有個叫 Secret Place。咁通常係朝早嘅，我就會去親近神。咁我就會去記錄低，去寫低究竟我喺神入邊有咩嘅領受。咁而另一方面，我通常係我 aim for 嗰日嘅晚上，我就會係揀一啲經文嚟到去默想嘅。咁然之後我就去寫低悲傷嗰段經文。咁神就即係聖靈俾我有咩嘅啟發咧咁樣。咁我係通常係會按住當刻嘅感動、當刻嘅需要，或者我去求問聖靈去帶領我去揀一段合適嘅經文。然之後我就喺嗰度再跟隨住聖靈嘅帶領啦，嚟到去操練、去默想。咁因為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前設嘅，即係我哋你當係一個 program， 係一個 operation system。然之後我哋其實有一紮 program 喺我哋腦海裏邊。咁嗰啲 program 就係一啲嘅價值觀，一啲嘅我哋嘅生活嘅經驗所累積翻嚟嘅一啲嘅叫做思想諗法，亦都係我哋我哋個人點樣去諗，我哋嘅性格，我哋嘅價值觀，我哋嘅世界觀，我哋嘅神觀，我哋嘅叫做 common sense， 或者係我哋嘅knowledge， 我哋嘅 wisdom， 佢所有嘢加埋，而係有一啲嘅預設咗一啲嘅 program。但係呢個 program 係可以轉嘅。咁可係被乜嘢去影響咧？就係當然就係呢個世界有好多資訊啦。我哋每一日其實都係不斷嚟到去吸收、去睇唔同嘅資訊。咁可能最 popular、最 common 就係我哋喺 social media、喺 Facebook 啊，喺即係睇電視嘅新聞啊，或者係一啲網絡媒體，或者係
唔同嘅 platform 啊、Instagram 啊等等等等嚟到係去不斷去攞到唔同嘅資訊、唔同嘅 news。咁但係我想講就話其實唔係所有呢啲全部都係來自神咯。咁其實可能係好多都係來自呢個世界。咁你唔會知道，甚至乎係滲入咗就係話可能係魔鬼撒旦仇敵啦，有唔同嘅謊言、唔同嘅屬於呢個世界價值觀，其實就係首先未必係真啦，因為而家隨住 AI 科技發展，其實你去整一啲嘅 video 出嚟係可以係好真，咁所以係越嚟越即係我哋係踏入一個嘅時代啦 ，AI 嘅時代就係、即係其實聖經都一早係有講，就係話嗰個知識係不斷嚟到去增加。咁同埋就係越嚟越多一啲叫做deception 啊，一啲嘅迷惑，嗰啲迷惑亦都係同一啲超自然嘅一啲即係你用常理解釋唔到嘅現象嚟到係好多人甚至乎一啲 elite， 即係嗰啲叫做都係一啲高知識水平嘅人都甚至乎佢哋都被迷惑，即係例如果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就係美國佢有個官方網站，即係佢政府都公布咗，就係去承認即係呢個外星人係真實嘅咁樣。咁有個叫 alien.gov 定 org 啊，即係有個網站嚟到去公布呢一啲unclassified 嘅一啲嘅 documents 啦，咁就係去顯示翻一啲記錄，就係話啲 UFO 啊、啲外星人啊，咁其實以我理解、以我認知，其實呢啲全部都係 deception 嚟嘅。咁你話外星人係咪真咧？我可以講話係真，咁但係佢哋咩東東嚟咧？佢哋只不過就係墮落天使啊，即係嗰類型嘅東西啦，嗰類型嘅物種啦，一啲叫做唔係人類。咁因為你睇翻羅亞嗰段時間嗰個時代，其實係有一啲嘅天使嚟到睇中一啲即係地上面嘅人類嘅女人，然之後佢結合，然之後就係有啲嘅後裔就係一啲巨人啊，就係一啲叫做 Nephilim 一啲嘅變異種嘅物種出嚟啊。咁而我之前應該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就係話我自己都有留意開唔單止係香港亞洲啦，其實我透過 YouTube 咁，其實都好容易就去喺留意開，其實呢個全球嚟講喺即係我哋基督徒嘅群體個 spectrum 個光譜其實都廣闊啦。咁而我都相信就係話今時今日都仲係有神蹟奇事啦，仲係有使徒有先知嘅。咁亦都係有一啲嘅屬靈恩賜啦，例如係講方言啦，例如係先知嘅恩賜醫病趕鬼啊，係啦。咁其實呢啲全部都係聖經有記載，咁只不過就係話以前有，其實今時今日都有啦。咁大家可能日常生活少遇見嘅係啦，咁但係唔代表冇咯。即係好似我問我仔你有冇見過風啊？風存唔存在啊？即係大家都知或者係大家有冇見過神啊咁樣？但係你可以藉住啲樹喺度喐嚟到證明風嘅存在，或者你自己親身去感受到風嘅存在。咁其實神蹟奇事隨處可見，喺我哋每一日嘅日常生活當中，其實我哋都能夠可以去經歷同埋見證嚟到去聽到神嘅聲音，同埋睇見神嘅作為。個問題唔係話神冇同我哋講嘢，個問題係話我哋個 signal 係咪接收得到，我哋嘅 channel 係咪 tune 啱個 channel， 我哋有冇嚟到每一日去透過去讀經啦，去睇神嘅話語，透過去祈禱其實祈禱唔單單係我哋去同神傾偈啦，我哋同神去交流去溝通，唔係就係我哋去講嘢，我哋求嘢啦，而係我覺得更加重要就係祈禱，就係其實去聽，我哋透過祈禱嚟到去聆聽，我哋透過祈禱嚟到去 align with 神嘅心意、神嘅旨意。好多時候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講出嚟嗰啲説話，其實我哋係靠着聖靈嘅感動同埋帶領我哋講出嚟。咁我哋即係嗰啲嘅説話，有時候係我哋發現
即係我哋冇可能係我哋可以去諗到嗰啲嘢，或者去講到嗰啲説話。其實即係我哋能夠可以講到嗰啲説話，咪就係聖靈去幫助我哋，用説不出嘅嘆息，去靠住聖靈嚟到去為我哋去祈禱。即係其實我哋係去聽緊神嘅聲音。咁問題就係話，我哋有冇去開我哋嘅 WiFi？我哋有冇去 tune 啱個 channel？我哋有冇去留意？其實神係周圍都係。其實神嘅恩典亦都係周圍都係。即係其實你試想下，就係我哋每一啖嘅空氣，我哋每一啖嘅呼吸所吸嘅空氣，全部都係包含住神嘅恩典同埋神嘅愛。你諗下，神如果突然間佢收晒所有空氣嘅時候，全世界突然間冇晒氧氣，唔使多啊，我當1個鐘啊。你想像下會有咩事情發生？係啊，即係當你有呢一個嘅 acknowledgement， 有呢一個 awareness， 有呢一個認知，就係話其實我哋每一啖空氣都係神嘅恩典啊，都係咧，我哋一息尚存，我哋有生命氣息，其實係神嘅恩典嚟嘅。我哋雖然唔知道明天會如何咯，唔知道後天會如何，我哋唔知下一個鐘頭會如何，但係我哋相信神佢係愛嘅，佢好愛我哋，佢好想祝福我哋，佢係會保護我哋，佢係好想我哋好啊！佢係一個全世界最心地最善良，啲愛勁到爆棚，即係多到爆棚，恩典滿瀉滿溢嗰位嘅主。愛我哋主，愛到個地步就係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即係主耶穌基督就為我哋去釘喺十字架上面。即係神嘅愛就在此顯明。我們愛係因為神佢先嚟到去愛我們，係我哋每一啖空氣都係神嘅恩典，都係神嘅愛。咁所以我哋信靠呢位愛我哋去到一個地步，去到死嘅一位神嘅時候，咁我哋就唔需要再擔心。係啊，我哋佢掌管住唔知幾多億嘅錢，即係當我哋話好窮啊，唔夠錢使，即係諗下我哋神係掌管住宇宙萬有所有嘅嘢，即係難道天空嘅飛鳥不收不種，佢尚且去養活佢哋，何況我哋係佢所珍重、所寶貴嘅兒女，甚至乎佢為我哋去死。難道佢唔會去 take care 我哋？難道佢唔會去照顧我哋、去看顧住我哋？其實佢眼目從來冇離開過我哋一秒。即係神佢唔會瞓覺，佢並不打盹，但係佢就係一直嚟到望住我哋，一直嚟到去用。即係耶穌嗰個眼神係一個暖男嚟嘅。其實耶穌係暖男，耶穌係好幽默、好風趣、好溫柔一個暖男，滿有慈愛、滿有憐憫咁樣去望住我哋，好愛我哋。係咁啊，時間差唔多啦，都唔想話繼續拍啲片太長。咁啊，最後就做個簡短祈禱結束。天父，今日讚美多謝你，係就賜俾我哋有生命氣息，所有嘢都係神嘅恩典，都係你嘅愛。天父，我哋嚟到你面前，我哋獻上感恩為祭。我哋就係嚟到想去回應你嘅愛，去獻上感恩，去多謝你，去表達我哋對你嘅愛同埋感謝。多謝你愛我哋，多謝你將所有嘢都俾晒我哋，毫無保留俾晒我哋。我哋今日能夠去做嘅就係回應你嘅愛，同埋去順服跟隨你。去回應就係話，神你創造我哋出嚟，有一個美好嘅計劃同埋旨意。你都希望我哋好。你知道乜嘢嚟講對我哋最好，亦都希望我哋好，所以你都希望我哋跟住你俾我哋嘅方向去行，以至到我哋能夠可以活出豐盛嘅人生同埋生命。因為人生嘅意義就係在於我哋能唔能夠去揾到資源，我哋去跟隨去行義。個意義喺邊度嚟？就係喺你嗰度嚟，喺你嗰度嚟。咁所以天父，我哋咁嘅讚美，多謝你，多謝你嘅恩典，多謝你憐憫，多謝你豐盛嘅慈愛。
我哋一切嘅傷痛、一切嘅傷痕，都係因為有主你嘅憐憫、你嘅醫治，你讓我哋係得着釋放、得着自由。我哋能夠可以每天嚟到去跟隨你，係一份嘅恩典、一份嘅愛嘅回應。感謝讚美，多謝你賜俾我哋嘅平安、喜樂同埋盼望，讓我哋都能夠繼續去經歷、去感受你嘅愛。你嘅愛就好似陽光一樣，去包圍住我哋，去保護住我哋。天父咁嘅讚美，多謝你。以上禱告啦，奉靠主耶穌基督得聖名祈求，阿門。下次再見大家，拜拜。